抒情鐵三角呢個思維方式相當緊要，佢可以幫你直接揾到文章最重要嘅感受。何謂抒情鐵三角呢？載體、對象、感情。而家你去到中學嘅話呢，其實佢文章嗰啲感情呢，唔會直接咁講咩我愛你啊，好掛住你，佢唔會㗎。佢會好隱晦咁樣用啲物件，用個風景帶出嚟。第一，載體。何謂載體呢？載體即係文中寫得好詳細嘅嗰件物件。載體有咩特點咧？你記住，作者永遠係唔會對個載體產生感情嘅。你諗下知啊，作者冇理由寫1000字跟住表達我好中意信箱啊，唔會咁啦，係咪先？你直接寫表達對於信箱嘅話咧，你就衰咗一半㗎啦，知唔知道？你記住，你唔會對個物件有感情。咁你應該點樣去諗咧？就係你要諗下個信箱同邊個人有關，你就係對嗰個人有感情啦。個信箱點解佢咁重視？因為覺得信箱同邊個人有關？佢自己啦，嗱個信箱係佢自己啊。咁啲信係邊個？係邊個過嚟啊？佢朋友 ，yes， 呢篇文章係你對朋友嘅感情。對朋友你可以有咩感情先？見佢唔到啊，不外乎嗰啲啦。見唔到有咩感情啦？好掛念，好思念，係咪啊？嗱，係咪個方向已經有啦？咁你見佢唔到，佢唔喺你身邊，你又會覺得好咩啊？悲傷啊、苦悶啊、寂寞啊，係咪呢啲嘢先？另外朋友你都係不外乎啦。哦，友誼好深厚。嗱，你係咪個方向起碼都諗啱先啊？我唔敢確保你一定攞滿分，但你至少一定個方向啱，你起碼寫到嘢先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唔識嘅話咧，你望咗空信箱，你後邊乜都寫唔到，你死晒啦，得唔得？明白我講咩？